佢喺我嗰度唔夠膽喺我屋企入邊食嘅，佢出門口食嘅。係啊，咁啊係，我去阿漢嗰度，阿漢咧坐喺門口食煙咧，打開隻門咧，我就話閂門，閂埋隻大門，封翻入嚟。阿家姐話你唔好咁啦，我唔係啊，我聞到個喉嚨唔舒服啊。唔係鬧嘅，我係講，我下次叫佢，我話你啊喺屋企，你啊大家將就下啦，你就唔好喺屋企食煙啦。如果你要食咧，佢嫌麻煩，有時又食係啦。